你做一次咧已經見到效果㗎啦，同埋做一次你抹咗之後咧，個眼啦、黑眼圈呢啲位置咧就即刻白翻晒喎。但好嘢一定同大家分享嘅，就係我手上呢個蘋果鋼細胞 HIFU 電眼膜啦，就是半邊面嘅眼啦，同埋呢啲虎紋俾大家睇下先。好多朋友反映俾我聽就話咧，哇做一次咧好似後生咗10年啊，效果真係咧唔到你唔信㗎。上一屆都可以敷埋啦，額頭你想又要平滑啲嘅、順滑啲嘅，你都可以搽埋嘅。好啦，而家咧敷咗15分鐘㗎啦，咁我而家抹咗俾大家睇下個效果先啦。係會白咗啦，同埋成塊面咧都會 firm 咗㗎，同埋去紋嘅效果咧係真係幾明顯。噔噔，睇下呢邊未做嘅，但係呢邊咧就做咗嘅。係咪覺得個黑眼圈淡咗好多？然之後啲紋又淡咗啦，啲水腫又退咗，係咪好神奇咧？呢邊咧好明顯咧冇敷到咧，真係咧黑眼圈勁啲啦，同埋眼紋都犀利好多。最緊要咧係比較浮腫嘅，但係呢個敷完咧就真係咧醒好多，係咪咧？冇呃你咧。所以咧拍完呢條片之後咧，大家見到我嘅效果，記得去搶呢個HIFU眼膜啦。